事啊？咩事啊？呢件好事啊！生日喎，邊個啊？係咪姓周嗰個啊？周子啊？周思樂啊？啊，開始係周思樂喎，佢幾多歲啊？今年佢18歲啦。会不会有一天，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、我的、回不去的、悠悠的岁月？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清楚那个画面浮现的那滴眼泪，那片蓝天，那年毕业，那一场边哭边笑还要拥抱是你的脸，想起了可爱可怜可歌可泣，可是多怀念。怀念总是突然，怀念不太了解，当回忆冲破靠近，冲出岁月带我先前。我和你溜着汗水，喝着汽水在操场边，说好了无论如何一起走到未来的世界。现在就是那个未来那个世界，为什么你的身边我的身边不是同一边？用尽真相诺言放着变成誓言，只是我望着海面，但却永远模糊了视线。会不会有一天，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、我的、回不去的、悠悠的岁月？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手表买了3烟，却发现追不到的、停不了的还是那些。只剩下只有人命，只能宿命，只好赎罪。只剩下高的、笑的、低的、哭点，却没成熟点。成熟就是幻想画面一场磨练，为什么只有梦想越磨越小，笑得不见？有时候好想流泪，好想流泪，却没眼泪。期待会你会不会，他会不会开个同学会？他在等你，你在等我，我在等谁？有时间孩子没睡，电话没接，心情没准备。天空不断黑了又亮，亮了又黑，那光影在那上天，越过高飞，在那里击退。会不会有一天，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、我的、回不去的、悠悠的岁月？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18歲就大個女啦，咁啊快啲識個男朋友，快啲聽咗謝永琪啦，係啦，講啦。周思樂又大歲啦喎，大個女啦，要生生性性，知唔知啊？唔好再咁嘻嘻哈哈啦嚇，唔好咁。周思樂，生日快樂啊！18歲有咩感受啊？快啲睇到下彩啦，同埋
知我生日快樂啊！又大一年啦，又嚟咗世啦，既然翻工請我食飯啦，我知你好愛我嘅，我都愛你啊！多啲翻嚟探我哋啦，你畢業我一定會探我哋，放心啦，你翻就先啦。周思樂生日快樂啊！你唔好再邊度 XP 啦，要換 7啦，知唔知啊？拜拜。周思樂生日快樂！周思樂生日快樂！我哋係唔同嘅人，因為大家有唔同嘅做事方法。可能我嘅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周思樂生日快樂。Hello，係。得未啊？喂，思樂，18歲啦，估你唔到喎。祝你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大個女啦，下次記住投票啦。好，拜拜。學生會長。點啊？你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咩日子啊？今日10月8號啊。10月8？係啊。你知邊個生日啊？邊個生日？雞啊！雞。係小周周生日快樂啊！邊個係小周周？周思樂。灰周周。灰周周。6C 班嗰個咧，好樣衰嗰個，成日話自己女神嗰個咧。咁咪周思樂咯。周思咗。係啊。周周。你對佢有啲咩感受啊？周周，沒什麼感受。就係呢個啦嘛。教佢生日快樂俾你聽啊！5、6、7、8。唱啦！5、6、7、Happy birthday！ 你俾我逼我啦！我唔記得講啦，呢個名。我哋一齊 game 過呢個 game。5、6、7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Happy birthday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邊個人生日快樂？周思樂，18歲生日快樂啊！周思樂，18歲生日快樂啊！周思樂，18歲生日快樂！Happy birthday！ 周思樂，生日快樂！周思樂，18歲生日快樂啊！周思樂，18歲生日快樂啊！周思樂，18歲。是咯，生日快樂，是咯。之後18歲生日快樂！我18歲生日快樂！BB 啊 BB， 你知唔知今日周思樂幾多歲生日啊？18歲咁老，你幾多歲啊？我18歲，祝生日快樂！周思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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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樂！啊，生日快樂！周思樂生日快樂！周思樂生日快樂！
周思樂，生日快樂！周思樂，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我第一次識周思樂，我諗係咪識阿海先啊？我識阿海先識你噶嘛？你揾 C 班噶嘛？皮音好鬼核突噶嘛？戴白色眼鏡噶嘛？我記得啊，我記得咧，之前咧佢哋成日話你係 Window 97啊嘛，咁唔知你而家 Window 幾多啦？咁好開心同你同班咁多年啦，咁你今年18歲啦，咁就冇咩講嘅，快啲揾翻個男朋友啦，打籃球啦，黑黑地，高永琪，着乾濕褸嗰個咯，飛機頭，人哋今年送咩禮俾你咧，就接受佢啦，就唔好再拒絕人啊，好慘㗎，生日快樂！我記得咧第一次見周思樂 Form 2嗰陣咧，周思樂咧就坐喺窗口嗰度望住獅子山話：哎呀，原來獅子山真係好似獅子㗎！啊，仲有，琴日咧去 PolyU 啊嘛，跟住咪好多展嘅，其中一個展叫做通識教育中心，跟住周思樂就去問嗰啲職員話：唔該，我想問呢一科咧收生要求係點？嗰個人話：唔好意思，呢一個唔係科，係中心嚟㗎。仲有周思樂教識我咧，原來披薩糖有刀叉㗎。周思樂18歲生日快樂啊耶！周思樂生日快樂！我記得我識你嗰陣咧，你成日都話好希望自己將來生嘅 BB 咧，好似柯南咁可愛，然之後自己個老公又好似柯南咁可愛。其實我嗰陣時我覺得你好變態嘅，不過咧，我而家就習慣咗啦。希望18歲啦，好大。希望咧你成長咗之後咧，可以揾翻一個男朋友，真係好似柯南咁樣，而唔係謝永琪咁樣啦。18歲生日快樂，拜拜！謝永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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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謝永琪。我今日生日啦，周思樂，你打歲啦？屌我做咩要 B 咧？啊！屌我做咩要 B 咧？屌我做咩要 B 咧？屌我做咩被 B 咧？屌我做咩被 E 咧？屌我做咩要 B 咧？屌我做咩要 B 咧？屌我做咩俾個 B 咧？OK。講啲咩啊？低啲我睇唔到喎。真係。而家錢我夠唔夠錢買？我有錢啦。個喺邊啊？喺個袋，唔知啊。喺個袋入面啊。